伴你出發，由化再生帶俾關注健康嘅你。星期日保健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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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新城資訊台。開始呢個星期嘅伴你出發，大家好，我係鄭一大啦。每個星期都見到大家，每個禮拜其實我都好期望呢個節目。點解呢？每一次我上到黃生同埋 Lily 佢哋發再生嘅地方啦，咁啊問一啲啱上嚟做 treatment 又好，或者做完又好啦。其實每一次呢都有好多驚喜同埋好多好有趣故事呢，都希望透過呢個節目同大家分享。每一次呢，其實對於我嚟講呢，都覺得係一個好有趣嘅一堂嚟㗎。咁啊，未同我前面嘅呢一位小姐傾偈之前呢，先介紹呢個電話號碼。咁啊，每個禮拜都好多朋友打咗嚟啦，31889089，31889089。咁啊，今集如果冇記錯呢，101集。咁過往呢嗰100集呢，我相信有超過好多朋友呢，都喺我哋節目期間呢打咗31889089呢，揾啱方法，亦都令到你頭髮嘅問題咧得以解決。咁啊，會唔會係你呢？你會唔會即係聽完呢今集101集開始打呢電話號碼？幫翻你自己嘅頭髮啦，請你打嚟啦。嗱，今日打嚟嘅朋友咧，節目嘅尾段咧，我哋會抽10位嘅朋友，都會得到咧 Lily 佢哋送出嚟嘅免費詳盡嘅頭皮檢測，同埋1次免費嘅健康頭髮療程，送俾大家試做嘅，免費嘅。咁啊，限額係10位，即係立即打嚟。好，咁啊，今日咧我就喺銅鑼灣呢一度啦。咁一上到嚟咧，就見到有一位啲頭髮咧啊，其實我又覺得。其實我啱同佢講，我其實有少妒忌，因為點解咧？我好中意啲頭髮好厚，佢啲頭髮仲厚過我。如果大家見過我的話，其實我啲頭髮都 OK 嘅，但係佢真係好厚。我點解會喺度嘅咧 ？Hello Fanny 你好，你好啟太你好。你呢個嗱，我唔知呢啲髮係咪叫波波頭定係膊頭啦。咁但係如果大家有經歷過我哋嘅年代，即係8、90，有一段時間好興剪到前面齊陰啦，咁好似個波仔咁剪佢頭嘢，頭髮都厚剪到噶嘛。哇！你頭髮咁厚嘅，你上嚟做咗 treatment，你做咗好耐啊？都大半年啦。我大半年咋？係啊。咁你嘅頭髮開頭發生咩事啊？相信唔係太嚴重係嘛？其實就唔好嚴重，應該即係用隻手摸落去就好薄咯，覺得。係。咁就耷低頭又見到少少頭肉，咁就覺得唔得啦，要面對咯。係啊，自己覺唔到自己嘅都。哇！你係要求高嘅嗰啲。嗱，先問下先，你點樣發現自己個頭開始見頭肉嘅？有陣時我咩咧？我唔夠瞓或者嗰塊壓力大咧，有陣時我就咧照鏡咧，因為我屋企我廁所後邊有塊鏡，咁我就會見到譬如啲肉咧，就洗完頭咧就好驚。你點發現自己開頭有少少呢啲問題？即係你知廁所有塊鏡㗎嘛，有時耷地頭，已經望到點解，即係有啲肉，見到頭肉啊。其實就唔係好犀利嘅，我都覺得。不過咧就自己都唔覺得唔好睇咯。咁就去揾方法啦。係啦，想揾㗎啦，但係都揾咗好耐，其實都唔知邊間好啊嘛。咁啊嗰個期間都係啊。嗱講真啦，你去揾阿 Lily 同黃生之前，有冇即係走咗個圈？浪費過輕微嘅金錢同埋時間先至揾啱佢哋咧？咁真係冇呢樣嘢真係。冇啊！第一次就撞啱佢哋啦。係啦，冇錯。你點認識到啊 Lily 佢哋咧？我就喺個展覽，嗰啲健康展覽就睇到有呢啲即係整頭髮嘅地方，咁我走入去問下咯。咁嗰啲佢哋嗰啲同事就即係約咗講解俾我睇，同埋就做一個嗰啲叫頭皮分析，咁做過俾我睇下咁樣咯。咁佢哋上嚟試下啦，咁樣，咁我又好有興趣咯。咁當時嗱，其實頭髮就冇咁嚴重啦。咁做個頭皮檢測，即使話今日所有聽眾你打31889089都有機會做嘅嗰個頭皮檢測，其實就 Fanny 帶半年前到做嗰個。嗰陣佢有冇現場話俾你聽發生咩事啊？有解釋過嘅，不過我唔記得佢點講，因為唔係好識講佢哋嗰啲比較專業嘅名詞啊。咁但係即係我自己知道係發生咩事咯。咁就都想試下。總之自己知道喺個廁所見到有啲肉就開始驚啦。嗱，我想問，因為咧而家聽緊好多聽眾，而家聽緊嘅，無論男士又好女士又好，可能聽咗好多次，亦都有好多咧係一去到好嚴重咧先至去正式去面對嘅問題。其實頭髮點解對你嚟講你要求咁着緊咧？點解你有呢個咁正確嘅態度咧？你點睇？其實我覺得係可能一來我自己貪靚，二來係一個儀容咯。我覺得咁又要人哋望到呢又舒服。
即係等於譬如有啲你望到人哋啲頭髮好稀疏，就覺得唔好睇，變咗如果第日自己係咁會點咧？咁樣咁就係啦。所以一路就希望揾個啱嘅方法。阿 Lily， 我想問下，咁阿 Fanny 其實個頭髮而家我覺得佢就係好健康嘅頭髮，因為頭髮健康都覺得佢人健康，因為佢啲頭髮好濃密啦，好粗啦。好有彈性啦，其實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例子啦。咁其實佢係出現咩問題，同埋佢如果唔補救，其實講真咧，會唔會好嚴重咧？佢當時上嚟嗰陣時，佢即係正如佢自己話齋，佢已經見頭皮啦。其實咧就已經即係開始有脫髮嘅現象啦。而脫咗頭髮嗰個毛囊咧係唔會再生長頭髮。咁啊當時 check 佢咧，佢嘅頭皮咧就即係屬於敏感頭皮嘅。咁啊咧皮質層咧亦都好薄弱，同埋老化嘅，同埋毛囊萎縮嘅。咁啊咧，即係譬如話女士就好容易知道，即係因為佢即係每日都要摸一摸啦。如果咧你嘅頭髮咧，即係覺得即係個頭頂開始稀疏嘅話，即係好簡單一樣嘢，好似阿 Fanny 嘅身體都係咁樣，會唔會全部甩晒咧？會唔會嚴重咧？咁樣咁啊，其實越早發覺自己頭髮咧，就即係越容易處理咯。即係佢半年之間，今日我見到佢，我都好開心，佢確實係。就厚咗好多，係真係好厚嘅頭髮。因為我呢排就未見到佢啦，隔咗好耐嚇，我哋應該隔幾個月啦冇見到。今日一見到開門望望定一定，哇！真係厚咗好多，靚咗好多啊！半年之間見到咁嘅樣，其實即係我希望即係呢啲咁嘅即係個喜悅咧，可以令到佢咧即係工作啊各方面啊更加好嘅。因為今日咧，反而個題目咧就唔係話個頭髮稀疏得緊要，甩得緊要，於是乎我哋即係想探到呢個問題，而係因為我見到佢，我睇翻張相啦，我哋即係旁邊呢個電腦撈翻張相咧，就係2012年即係舊年嘅6月26號，咁啊即係都差唔多成10個月有多。咁到今日咧有張新嘅相咧，咁其實見到頭殼頂啦。嗱，講真，如果我只係睇翻佢舊年啱啱上嚟第一次頭髮嘅頭殼頂咧，我就覺得都唔係太大問題。但係而家相比翻而家呢個非常之好嘅頭髮咧，又覺得原來以前係好大問題喎。我想問啊，你嗰陣你覺得個半年前見到個少少肉，你都覺得係問題嚟？你真係好緊要自己嘅頭髮嘅健康喎。係啊，我又係嗰句咯，貪靚咯。咁即係如果再甩，會遲啲自己個樣會點咧？好驚咯會嚇，咁變咗都要正視面對啦。我想問下 Lily 嗱，有好多人咧，即係都有好似阿 Fanny 一樣咁樣嘅要求啦。其實有時大家都會照鏡，其實點樣去自我檢測啦？即係我哋未必會嚟啦。自我檢測知道自己嘅頭皮或者自己頭髮其實開始甩緊，其實點樣開始將自己嘅頭髮對比，等自己有個定期嘅檢測㗎？因為頭係每個人自己身體嘅一部分嘅，其實咧即係頭髮咧就出現問題嘅話咧，第一時間咧就已經即係有警號話俾你聽，譬如話即係啲頭髮即係冇力啊、塌落嚟啊，同埋即係頭油過多啊、頭痕啦咁啊咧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咧即係發覺咧即係突然間咧見到咧即係頭皮嗰條界就越嚟越闊，或者頭頂咧就即係嗰個位咧，嗰個頭髮咧係比後尾上嗰啲頭髮咧係軟好多嘅。其實咧你已經開始就已經一定要即係要處理㗎啦，因為如果你係即係病向淺中醫嘅，如果你將呢件事咧即係再擴大嚟講咧，就你要嘥更加多嘅時間。搞好自己頭髮咯。因為我都識得有一啲我同事咧，咁朝頭早翻工啦，咁頭一 set 得好靚啦，咁但係到晏晝冇幾耐咧，後邊就扁晒喎，但前面好高嘅喎，即係就係冇力啦，同埋可能即係佢有陣時後邊可能又喐一喐啦，咁即係佢頭髮嘅力度就係啲問題啦，同埋亦都有啲女同事咧就剪短佢先。佢覺得唔會吸收養分啊嘛，啲養分就係集中喺短頭髮嗰度，跟住到再唔掂咧就電攣佢，希望就靠呢個電髮去撐起佢。阿 Fanny，你嗰陣輕微有問題，有冇試過類似咁樣去即係自我補救剪短佢咁樣啊？有㗎，一樣有㗎。你當時心態點解會咁諗咧？係咪好似我啲同事咁咧？諗住甩少啲，所以就剪短佢咯。但係覺得都係差唔多咯，都係甩嘅。不過只不過啲頭髮係短啲，你會覺得少啲，即係甩少咗咁啫。但心理上覺得都係唔係嘅咁。
嗱，今日喺我面前同我分享頭髮故事嘅 Fanny 咧，咁我啱入到嚟見到佢咧，就先俾佢頭髮咧大家記得郭富城我終於諗到有咩形容啦。郭富城當時喺台灣拍咗一個好勁嘅頭髮廣告，跟住翻到嚟香港就好紅啊嘛，因為頭髮咧又黑又厚，其實個頭髮咧就好似 Fanny 而家咁樣啦。不過當時郭富城就再長啲，但係一樣係咁厚咁有彈性。你嘅頭髮會唔會一樣就開始覺得有少少稀薄，或者有時沖完涼照一鏡有少少頭肉見到咧？咁不妨可以做一個免費嘅詳盡頭皮檢測，好簡單。打呢個電話號碼3188908931889089咁啊！我哋節目嘅尾段會抽10位嘅朋友。咁啊，如果抽到你嘅話咧，都會得到一次免費檢測同埋一次免費嘅健康頭髮療程，係送俾你試做㗎。咁啊，今集咧眨下眼係我哋伴你出發第101集。咁啊，過往嗰100集咧，其實我哋好多唔同嘅故事啊，好多唔同嘅人物，好多唔同嘅原因，佢哋頭髮出現問題，亦都佢哋揾到同一個方法。咁你可以上翻呢個網站咧，重溫翻佢哋嘅故事，或者你都能夠揾到你自己問題嘅影子嘅。www.hairagain.com.hk 咁我哋休息一下先，轉頭翻嚟再繼續我哋今日嘅伴你出發，一陣見。